拘捕咗佢咧都唔一定有用嘅喎。通常咧你拉到佢嘅時候咧，佢身上邊係冇嘢嘅喎。呢個又係呢個案入邊嘅奇怪嘅地方嘅喎。佢明明揸住刀入去或者揸住槍入去嘅，你永遠捉到人嘅時候就冇槍冇刀嘅。你咪話打劫珠寶行啊嘛，又冇珠寶嘅喎，點做到嘅咧呢下嘢？點解會有源源不絕嘅？你就算拉到佢都好咧，你都係佢都會再有人嚟嘅。拉10個就仲有20個嚟，點解咧？嗰啲人係點嚟？一陣最後先講俾你聽，你會好嘩然嘅，即係嗰啲劫匪係邊度供應嘅？翁靜晶，危險人物2.0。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.0，身邊有我師傅翁律師同埋本人楊律師。咁我哋今日咧要講嘅案件咧就係一個好奇怪嘅案件。咁麥基立神探咧就叫呢個做 The Flying Filipino， 咁我哋咧就叫佢做飛飛飛。點解係咁咧？就因為係一班嘅菲律賓嘅劫匪。咁佢哋咧係利用飛機。咁咧就走嚟香港打劫嘅，咁而佢哋呢一個作案嘅時間咧都好長嘅。咁佢哋開始喺香港出現嘅時候咧就係1978年嘅，咁要去到1986年啊，整整8年嘅時間咧先至將佢哋成個集團搗破。咁入邊咧係好離奇曲折嘅。咁而點解呢班人可以拉極都拉唔完嘅？每一次就算你拉到佢哋咧，佢哋又可以有啲新嘅人嚟打劫嘅喎。咁而佢哋每一次打劫嘅共通點咧，都係喺地鐵站附近嘅，亦都菲律賓人係嘛？係啦，劫匪就係菲律賓人。犯案模式好相似，而佢哋每一次打劫嘅嗰啲珠寶店，都一定要係近住地鐵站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做咗好多嘅資料搜集。咁你會聽英文台嘅時候，你會聽阿麥基立咧，佢主要就會講中環畢打街施華珠寶店嗰宗嘅打劫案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會略略話俾你聽，整個1978年到86年一個流程。咁我哋集中講嘅咧，除咗施華之外咧，會係中間一個叫晶晶珠寶店嘅。咁Martin，你講下個流程聽下。好啊，嗱，其實個時間頭先都講78年到86年啊嘛，整咁多年咧，我哋搜集到咧都有好多單啦已經。第一單咧，我哋見到78年3月26日啊，喺呢一個尖沙咀堪富利士道嘅福星珠寶手錶行啊嚇，咁有呢一個咁嘅劫案啦，亦都係菲律賓人咧去犯事嘅喎。咁呢啲劫案咧，有啲拉到人，有啲拉唔到人嘅嚇。咁頭先所講1978年呢單咧就拉到人嘅。咁佢每一次拉到人之後咧，佢會改良下佢嗰個策略嚇。咁咧就跟住落嚟啦，就拉唔到啦，開始慢慢就越嚟越難拉啦。係冇錯。咁咧就78年啦，去到10月16號，就喺銅鑼灣東角道安康鐘錶公司咧，又有發生劫案喎。咁今次咧呢個係拉唔到人嘅喎。咁跟住落嚟喺大院啊嚇，即係呢個銅鑼灣嘅大院百貨公司地下嘅珠寶部啊，嗰度都俾人光顧啦。咁呢單都係話咧就在逃嘅，走甩嘅。係啊，嗰個就呢單就79年2月3號嘅。咁後尾警方通緝6名咧係菲律賓嘅男子嘅。咁再去到咧就係79年嘅9月15號，喺中環域多利皇后街6號一間珠寶店咧，又有呢一個打劫嘅事件啦。咁又係菲律賓人啦，咁跟住咧就去到1980年嘅1月17號，咁又係咁樣啦。咁呢次係輪到咧就係尖沙咀北京道79號地下嘅偉成珠寶店啦。咁又係逃之夭夭嘅，又係拉唔到人嘅，又係拉唔到人嘅。好，咁去到81年8月29號啦，咁喺尖沙咀海悅酒店嘅一個商場嗰間叫做兄弟珠寶公司啊，咁咧又有發生打劫事件啦。咁咧今次咧就拘捕咗2個人返警署調查嘅，終於都。但係咧，你拘捕咗佢咧，都唔一定有用嘅喎。因為咧點解咧？通常咧，你拉到佢嘅時候咧，佢身上邊係冇嘢嘅喎。呢個又係呢個案入邊嘅奇怪嘅地方嘅喎。佢明明揸住刀入去或者揸住槍入去嘅，你永遠捉到人嘅時候就冇槍冇刀嘅。你咪話打劫珠寶行啊嘛，又冇珠寶嘅喎，點做到嘅咧呢下嘢？咁陣間解俾你聽，佢哋係好即係好周密嘅。係啦，所以兄弟珠寶呢單嘢咧，佢就係拉到人，但係揾唔到啲珠寶嘅。係啦。咁到1982年咧8月19號咧，就輪到咧尖沙咀加拿芬道16號嗰個惠明珠寶咧就俾人哋打劫啦。咁今次咧因為啲店員機警咁咧就撳警鐘，咁嗰啲賊都係搶唔到嘢嘅。不過都係有呢個記錄，又係菲律賓人。好啦，跟住去到好快啊，8月啫嘛頭先，依家10月啦，82年10月18號又有一單喺尖沙咀摩地道好時中心啊，先施珠寶公司啊。咁咧就職員追出嚟嘅時候咧，嗰啲匪徒已經走咗啦，所以拉唔到人嘅。好，咁10月23號，即係過幾日冇幾耐咋，喺尖沙咀嘅東急百貨公司珠寶部咧，
又發生一個失竊打劫嘅事件啦。咁啊好啦，你見到頭先講咗咁長啦，今日開始咧就呢個時候咧就已經係好冇面啦，因為次次都走甩啦，係嘛？咁啊亦都重視啦，咁佢加埋啲嘢，你肯定知道係一個經營嘅模式，一個犯罪嘅模式嚟嘅。咁啊去到咧1983年3月29號，案件咧就正式咧就去咗麥基立嗰度啦，就由重案組接手調查啦。咁嗰陣時咧佢哋就開始就計算嗰啲即係資料啦，就開始有啲精算啲資料啦。咁就係因為呢單施華珠寶店開始咧就有啲破案嘅辦法啦。咁呢個施華珠寶店講少少嚟聽下先啦。施華珠寶店喺邊呢？就喺中環畢打街啊，即係一個人來人往嘅地方，喺中建大廈地下商場喎。咁大家都知呢個地方其實咧又係一樣好近地鐵站嘅，佢唔單止近啊，仲要兩邊都有地鐵站嘅入口添啊！甚至乎佢唔需要經過出邊街已經入到地鐵站㗎啦，嗰個設計啊。咁呢個施華珠寶店咧，點解會係咁關鍵嘅咧？一陣我哋會即係詳細講喺呢度佢哋做錯咗啲乜嘢，有啲乜嘢破綻俾人哋捉到。咁最簡單嘅講法咧，就係呢班人喺逃走嘅時候，啲賊人逃走嘅時候咧，係跌低咗個銀包，同埋跌低咗一張登機證，再咧跌低咗一張未填嘅出境嘅記錄。咁係呢幾樣嘢開始就知道佢哋點搞㗎啦。咁啊跟住落嚟咧，一樣係1983年啦，今次係12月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晶晶珠寶店。咁我哋對呢個晶晶珠寶店咧，就一陣會詳細講少少。我哋會詳細講晶晶同埋比較詳細講施華嘅，即係講兩單，因為其他嗰啲其實全部你聽完咧，你都知道係同一個模式㗎啦。咁咧84年咧都仲有兩單劫案喎。84年5月4號喺伊利沙伯大廈地下商場咧，雷達同埋芝柏錶嘅服務中心又有劫案發生咗嘅。冇幾耐84年9月10號咧又有啦。今次咧猖狂啦，喺遮打道太古大廈地下商場啊，成日去嘅一個叫大寶樂珠寶手錶行又發生劫案。咁啊呢個咧就去到呢個記錄啦。咁去到84年咧，其實基本上咧就冇再出現呢啲咁嘅嘢啦。咁啊雖然我哋講到咧喺1984年咧就好似新聞就冇乜點賣啦。咁但係咧單案件係要去到1986年先係完全係結束嘅，因為好多人走啊，咁同埋先慢慢拉翻晒嗰啲人翻嚟。係啦，咁先可以知道咩事嘅。咁嗱，其實最主要呢單案件破案嘅原因咧，就係喺呢個施華珠寶店，英文叫 The Silver，咁就喺呢個中環嘅畢打街。中建大廈。中建大廈。咁佢點解咁重要咧？就因為呢個時候就係麥基立參與咗，參與咗之後咧，開始咧就分析咗佢哋嗰個犯案模式。第一就一定係菲律賓人，第二佢哋一定近地鐵，第三拉親人都冇槍械，亦都冇珠寶，有時都揾唔到珠寶嘅。咁我簡單講俾你聽，究竟係點解可以做到咁咧？第一就係話咧，其實有班菲律賓人，佢哋咧就買機票嚟香港。佢哋喺一落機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已經做咗登機翻去嘅嗰個登機證㗎啦，已經係準備回頭啦。咁佢就譬如佢係日頭朝頭早10點鐘嚟嘅，佢夜晚譬如係6點半7點鐘登機啦。咁佢中間呢段時間咧就係去打劫嘅，一個目的嘅嚟打劫嘅。咁又甚至乎有陣時咧，佢可能住一晚，咁但係佢都係用中間嗰段時間嚟打劫嘅。咁好啦，咁佢哋咧會喺呢個香港嗰度咧就會開一啲保險箱。保險箱咧就喺打劫完咗之後咧，佢會有一個人咧就幫佢接晒啲贓物嘅。即係一打劫完咗，有人會幫你拎起晒你啲手槍啦，會幫你拎起晒啲贓物啦，就會擺喺個保險箱度。即係你淨身回去啦。係啦，咁你上機就冇嘢嘅。咁啲槍係點樣嚟咧？嗰啲槍咧就係入咗境先嘅。咁嗰陣時點樣入境咧？麥基立就話咧，佢哋菲律賓嗰邊咧係買通咗嗰啲清潔工人。清潔工，飛機上邊啲清潔工人。係啦，因為佢哋梗係可以攞啲嘢入去做工作㗎嘛，係咪？咁佢就會將支槍咧收喺個廁所一個特定嘅位置。咁呢班賊咧上咗飛機之後咧，佢就會去個特定位置度攞啲槍。咁佢甚至乎可以咧，有啲人係專門負責運槍嘅，啲槍係去晒保險箱先，然後咧就再一批一批咁去做嘅咁樣。同埋因為當年咧啟德機場嚟嘅，入境嘅時候係冇嗰啲叫做金屬探測器嘅。而家都冇嘅其實。而家都冇㗎。你而家你翻香港去邊度會探測？你會過海關，佢有陣時會檢查你啲行李，但係佢唔會去掃你身上面有冇槍㗎嘛。佢只要喺嗰個飛機度攞到嗰支槍，佢出境就出境㗎啦。而且佢哋咧係一次過幾支嗰陣時，即係有2、3支。咁佢哋就出境嘅時候咧，就會你行先，我行後，唔一齊行嘅。你拉到一個，你未必拉得到咁多個。係啊。所以佢哋係永遠都會有一啲槍係入咗嚟嘅。嗰啲槍就全部喺菲律賓嘅飛機嗰度咧，就已經係擺咗揾嗰啲清潔工人擺咗喺飛機嗰度。咁然後等到你攞就咁樣入嚟香港嘅。咁而咧，佢永遠咧都會有一個人咧係唔參與個打劫嘅，佢就淨係咧負責遞槍啊同埋接贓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你係捉唔到人嘅，好耐都捉唔到人嘅。咁同埋點解會有源源不絕嘅？你就算拉到佢都好咧，
你都係佢都會再有人嚟嘅。拉10個就仲有20個嚟，點解咧？嗰啲人係點嚟？一陣最後先講俾你聽，你會好嘩然嘅，即係嗰啲劫匪係邊度供應嘅？OK， 即係好嘩然嘅。咁啊，仲有咧，你去揾到呢啲人咧，你知道佢哋個名啊、passport number 都係冇用嘅，因為最簡單嘅講法咧，嗰本 passport 係真嘅，但係去申請嗰本 passport 嘅資料係假嘅，即係話有人係用啲假嘅出世紙啊、假嘅背景啊、假嘅所有嘢去申請一本真嘅護照。係啊，學歷咩住址證明全部都假嘅。係，但本護照係真嘅，即係所以咧好難去捉佢哋嘅。咁點解會咁好嘢咧？咁一定係同政府有關啦。即係後邊，但係邊個係後台咧？一陣間講俾你聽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就不如講翻咧，就1983年3月29號由阿麥基立接手咗嗰單施華先啦，不如。好啊，咁啊喺中建大廈嘅施華珠寶行啦，嗰陣時係朝頭早10點零鐘嘅開鋪嘅，咁啊即刻咧就已經咧有2個人入咗去光顧噶啦，到最後咧入到去之後咧仲有第3個再入去添，一入到去冇幾耐已經就掹槍噶啦。掹槍嘅時候咧就捆綁咗一個職員嘅，咁啊跟住呢單都搶咗好多，搶咗成300萬嘅。咁而1983年嚟講都幾多，咁嗰個老闆係斯里蘭卡人嚟嘅。係啊。咁啊 The Silver 呢間，咁佢呢間珠寶店出名賣啲嘢都好靚嘅，因為佢嗰個係即係最靚最名貴嗰啲珠寶咧，就係喺嗰個中建大廈嗰個地方嘅。係。咁啊，佢哋先頭入去嘅時候就假扮買嘢嘅，咁後來就搶咗啦。搶咗之後咧就走啦。咁啊，警察去到嘅時候咧，都已經太遲啦，啲人都走晒啦。咁但係今次咧，佢哋留低咗啲線索嘅，就係跌低咗一張咧，就係翻馬尼拉嘅 boarding pass 嗰張登機證，同埋咧就跌咗一張卡片上面咧就係有寫到一間中環嘅酒店，係啦，喺個銀包度裏邊嚟。咁同埋一個香港人姓蘇嘅人嘅卡片，咁咧就仲有一張咧就係空白嘅離境卡，以前我哋離境係要填離境卡嘅咁樣。咁啊，佢哋警察去到嗰個中環嘅酒店就揾唔到人，佢冇人喺嗰間酒店度住。咁但係咧就揾到姓蘇嗰個咧，佢確實咧係有一個菲律賓人係同佢接洽生意嘅。咁佢少少知道大概個樣係點樣啦。有個姓蘇嘅人啊嘛，咁影得個樣，咁最後出咗個拼圖嘅。你見到啲報紙咧都有呢個人嘅樣出嚟嘅。但係佢哋個樣係差唔多嘅，個個都咁，所以你如果叫咁認好難嘅嚇。咁啊嗰日佢哋都喺機場度係拉咗一個人嘅。係啊。咁啊呢個人佢好彩啦，最尾因為唔夠證據釋放咗。不過呢個人就重要啦，因為佢成為咗麥基立嘅線人啊。係啊，咁啊麥基立咧一路就同佢緊密聯絡啦。咁亦都麥基立係旅遊得最多嘅警察嚟嘅。係一陣間去紐西蘭拉賊啊，咁一陣間去澳洲啊，去邊度邊度。咁今次咧佢就不停咁樣飛呢個馬尼拉，就係同佢線人傾啦。咁呢個線人好重要啊。咁啊除咗頭先講嗰啲啲槍點運送啊，嗰啲人點樣分散隊伍去過關啊，同埋咧係有一個人係專門負責接裝嘅呢啲行動嘅綱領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好重要就係原來嗰啲 passport 即係護照啊，喺菲律賓做出嚟咧，因為係即係真嘅，但係假資料。但係一做啲人咧冇理由淨係做一本噶嘛，做生意而家做多幾倍收多一次過收錢，就變咗啲 number 咧係連住嘅。即係有5個人要嚟香港打劫，佢哋就會去整5本假護照，但係咧佢就全部順 number 嘅。佢哋發現咗係呢樣嘢，咁所以咧已經通知晒入境處咧，見到嗰日有順 number 嘅人幾個入嚟咧，咁就留意啦。咁開始咧就已經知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啊跟住就到呢個12月嘅時候咧就打劫晶晶啦。咁打劫晶晶嗰度你講下啦。咁晶晶咧就喺尖沙咀加拿分道啦，咁啊主要做遊客生意啊，就83年12月22號啊下晝1點鐘到，咁咧就嗰陣時有3個顧客裏邊嘅揀緊珠寶嘅，有一對外籍夫婦，咁啊鋪面咧設計特別嘅，因為佢凹咗入去，出邊唔係咁容易睇到裏邊嘅，咁啊突然間咧就有兩個總共6個嘅菲律賓籍嘅男子咧入到去啦。咁咧開頭啊講下嘢啊，揀好多珠寶啊咁啊，但係啲店員咧覺得咧有啲唔對路，因為發生咁多單啊嘛，係咪？咁咧就一路拖住佢嘅，到最後嗰個入嚟嘅菲律賓嘅人咧，佢真係攞住個袋又派刀俾嗰5個人，自己攞埋最後嗰把刀啦，咁啊即係打劫啦，唔通賣刀咩？係咪？咁呢次咧佢哋就搶咗150萬嘅，咁但係咧佢哋唔知嘅咧就係而家警察已經有部署啦。咁佢哋咧就一知道有菲律賓人打劫咧，第一件事咧就已經係通知咗機場嗰邊啟德機場嗰時，就叫佢哋留意啦。亦都知道呢班人係坐地鐵去到，即係一落去就喺個地鐵嗰度咧就四通八達咁走嘅。咁去到即係叫啲人喺機場守住。咁仲有咧就係佢哋叫所有橫頭都會準備咗車。就係咧，即刻就係將嗰個店員啊，即係俾人打劫嗰班珠寶店嘅店員咧，即刻就擺上警車，就飛去啟德機場。咁然後咧，佢哋亦都喺啟德機場揾咗啲位咧，係可以睇到啲人過關嘅。如果真係唔得嘅話咧，就喺上機嗰個地方咧，就俾佢哋睇住馬尼拉邊啲人上機，就喺嗰度認人，就係嗰啲被打劫嘅受害人。
去到機場度認。咁啊好精彩啦！咁呢次咧就麥基立咧係有份去拉啦。係啊，佢就話直頭係麥基立就話入到去咧嗰啲證人認人嗰啲人咧嚇，即係嗰啲店員咧入到去嗰個叫 fingers， 即係話登機閘嗰個位啊，即係特別安排俾佢哋嘅。咁佢哋已經去認啦，咁認咗之後咧，咁有啲認到，有啲認唔到啦。咁但係麥基立就好醒嘅，已經知道呢班人係上咗某一班機。咁佢等班機全部坐好晒之後咧，咁啊麥基立就話俾個機長聽，佢話嗱我哋警察入去拉人，你同佢哋講一聲，即係我哋咩做緊咩嘢，就唔好嚇親啲乘客咁樣。咁咧佢呢個其實又係嗰啲心理策略嚟嘅。咁其實咧個機長就已經係講咗有警察會嚟執行任務。就已經係話咗俾嗰班坐定喺啲乘客聽，就警察嚟拉人，你哋坐定，唔好驚慌啊！我哋係執行職務嘅啫，拉人。咁好啦，一入到去講完拉人之後咧，麥基立見到咧就已經唔使審啦，佢見到我一入去已經知邊幾個啦，嗰幾個震緊嗰幾個，你企起身，你舉手咁樣，一到舉手，叭啲珠寶跌晒落嚟。係咯，咁又話佢哋會交俾嗰個人幫佢接裝嘅嚇。咁就好明顯，賊就係唔信得一個㗎啦。賊就係信唔過啦。呢個問題我哋喺英文台都有問啊，麥基立話佢梗係落格啦自己。咁佢睇住啲珠寶咁啊成身啲錶啊跌晒出嚟啦，咁一舉手就咁啊拉咗呢幾個人，咁啊攞晒啲即係人贓並獲啦咁樣。咁啊跟住就呢一度咧就拉唔晒嘅。咁啊，仲有你記唔記得我呢個晶晶珠寶呢班咧就拉晒啦嚇，咁亦都咧就夾咗佢哋咧就去開嗰啲保險箱啊，知道邊度有保險箱啊，成佢哋都抄到好多嘢嘅。咁但係你記得咧之前思華嗰度咧，咪嗰啲賊就未拉到噶嘛？你記唔記得？有啲就係啊，有啲走咗，直頭咧有一個其實又喺阿麥基立都有講嘅，有一個就喺馬尼拉俾人拉翻嘅。不過馬尼拉竟然咧話冇證據放咗佢。連身份證都冇抄喎，咁都得㗎喎。係啊，馬尼拉嗰度睇陣先講點解會咁特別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嗰陣時係跌咗張登機證㗎嘛，佢走甩咗，佢梗係唔會再上呢班機啦。咁麥基立咧就揾咗佢喺 FBI 做嗰個朋友，咁佢有佢嗰張登機證上面有佢個手指紋，但係個世界咁大，你得一個手指紋，你邊度揾咧？咁啊麥基立咧就用咗自己啲關係，咁就叫咗佢喺 FBI 做嗰個朋友幫佢抄，結果真係俾佢哋等到嚇兩年之後。俾佢等到呢個指模咧，就吻合到喺 LA 羅省一個人。呢個人咧已經係有一份非常之好嘅職業，喺嗰度娶咗個老婆，一個護士，都係菲律賓人。咁佢咧就知道咗呢個資料之後咧，就即刻就通知自己嘅上級，已經 ID 到呢個人就喺羅省啦。咁但係都好多問題嘅喎。咁咧，你香港千里追兇跨境咁拉人咧？其實就要做好多法律嘅文件嘅，做一啲引導嘅程序嘅。咁咧，去律政處咧做完晒啲文件之後咧，先至過去咧係申請。但係咧做完啲文件之後，只係得45天之內咧，你就完成㗎啦。即係要執行㗎啦。即係你佢個文件就係話咧，香港警方就要去揾我哋個律政司幫佢草擬啲文件嘅。草擬咗之後咧，呢啲文件咧就要通過法庭，就係美國嗰度同法官申請，美國法官要批嘅。咁批咗出嚟之後咧，你就一定喺45日之內你要去美國拉人㗎啦。咁啊麥基立咧就做晒呢啲嘢嘅。咁佢去咗之後咧，就去咗 Santa Monica，去咗 LA， 同埋另外一個警員一齊過去嘅。去嗰度住咗2個禮拜，喺度猛等，都係冇消息。咁唔知等乜嘅。咁好啦，到2個禮拜之後，佢哋就喺酒店嗰度等，就好早清晨4點鐘嘅時候咧。美國嗰邊嘅警方 FBI 就揾佢，就話俾佢聽，你要個人，我哋捉咗啦，你而家即刻去機場。咁佢就即刻就去機場啦，清晨。去到機場之後咧，就將個菲律賓人交俾佢啦。咁啊交俾佢，咁但係麥基立佢自己本身唔係喺嗰度警察嚟㗎嘛。係啦。佢有冇即係可唔可以執法權？可唔可以拘留佢？可唔可以帶佢周圍走咧？係咪？答案係唔可以嘅。咁所以麥基立就好慌。麥基立就同嗰個警員就講：喂，我哋冇司法管轄權，我又冇槍，我又冇手扣，你叫我點樣拉佢？佢話手扣啊嘛，我俾過你啊咁。我俾個手扣你。咁佢話：咁你唔會同我哋去西雅圖轉機啊？你陪我哋去西雅圖轉機，我唔陪你嘅喎。你捉唔捉啊？你捉就捉，唔捉我走啦咁樣。咁我拉佢咁。臨走嘅時候，其實個警察都同佢講嘅，你唔好俾佢打電話。點解要清晨咁早嚟介個犯俾你咧？就因為清晨佢瞓到蒙下，佢唔識打電話俾律師，律師亦未開門。你唔好犯錯啊！嗱，我哋就走啦，俾定嘅手扣你。咁於是就掉低咗麥基立。但麥基立好精，佢冇話俾個犯聽，佢冇司法管轄權嘅，因為佢可以逃跑嘅。其實呢個時候係啊，咁佢冇講，佢亦都唔知佢。麥基立其實係冇權咁樣去拘留佢嘅。係啊，即係佢冇權去執法嘅。咁佢即係其實講真，如果佢嗰陣時逃跑咧，就真係一場鬧劇㗎啦。咁而咧嗰陣時佢真係同麥基立講，佢要打電話。佢話我求下你啦，你俾我
打個電話俾我老婆啦，我係好人，我做咗好人㗎啦而家，我話啱啱同佢結婚，我老婆會好擔心，就係咁求佢，麥基立真係俾佢打喎。係啊，最後上機前5分鐘就俾佢打呢個電話，因為費事如果之前再俾佢打，可能打俾律師咁點啊？咁律師一走出嚟先，美國律師就嗱你得啦，全部冇權做嘅呢啲嘢。係咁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頭先講思華嗰度咧跌咗嗰張登機證嗰個嘅。咁佢後來嚟到香港之後咧，佢都係被判重嘅。嗰陣時係先頭好似係判15年嘅，最後好似減到12年嘅。咁佢喺嗰邊當然係有做好嘅工作啊，成日呢啲減刑都唔多咁樣。比較值得講嘅咧就係咧，阿麥基立咧其實同咗佢上咗飛機之後咧，係冇麥基立以為咧飛機上冇人知佢係犯嚟噶嘛，你押犯你又冇手扣乜都冇，佢其實冇鎖到佢嘅最後。咁佢就諗住叫個空姐俾杯啤酒俾個菲律賓賊大家輕鬆啲，等佢講多啲嘢出嚟。係啦，想氹佢講嘢，點知個空姐話：我唔俾得佢飲酒喎。我點解？佢係犯嚟噶嘛嚇。跟住咁唔緊要啦，咁你俾杯啤酒我都唔得喎。點解？你嗌緊犯啊嘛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佢幾好笑，佢嗰個即係呢個係麥基立個訪問嗰度，我哋會聽到咁樣。咁好啦，咁我哋捉咗思華嗰啲啦，咁啊晶晶嗰啲捉咗啦。咁其實晶晶珠寶店我哋都未講啊。個晶晶珠寶店咧，其實佢捉到嗰啲人咧入邊咧有一個賊咧好特別嘅個身份，佢係喺菲律賓係一個名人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一個好出名嘅人妖喎。係啊，咁佢咧就打劫嗰個，即係喺晶晶打劫嗰度咧，其中一個咪上到飛機度舉晒手啊！成日佢捉到其中一個咧係一個人妖嚟啊！佢有2本護照嘅，一本係女人嘅護照，一本係男人嘅護照。咁咧就如果係萬一俾人拉咗嘅時候，佢可以轉嘅咁樣。真係狡猾啦。咁所以咧好啦，咁去到呢個位，咁啊晶晶嗰啲就拉到啦，因為已經知道點去堵截佢哋啦，係嘛？咁亦都咧開始咧就破獲佢哋嗰啲保險箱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真真正正去到最後一單係點樣發生嘅咧？咁呢單咧你就係其實喺84同埋86年之間，呢個就冇報紙登過嘅，因為喺呢單案入邊咧係冇發生到劫案嘅，因為麥基立可以喺劫案發生之前就制止咗呢單嘢啦。咁原因就係話咧，入境處終於見到有5個連住 number 嘅 passport 啊，又係。係啦，咁啊5個連住 number passport，咁佢哋咧亦都知道咗個名啦。咁於是咧，佢哋就去查喺呢個尖沙咀嗰啲2、3星級酒店，因為佢哋唔會住啲好靚嘅酒店嘅，就喺嗰度就揾啦，就俾佢哋揾到其中一間叫 Astor Hotel 啊。Astor Hotel 啊，佢哋好得意咧，一個人登記，但係咧就有5個人入去住，咁咧就已經係又係再可疑嘅徵象啦，呢個嚇。咁其實都知道佢哋係想嚟打劫噶啦，咁於是咧就麥基立咧就嗰陣時應該係帶咗2個定3個啊，帶咗4個，總共4個，加埋佢自己4個，咁咧就去呢個 Astor Hotel，咁佢咧就同嗰個經理就講，我哋想要呢個人隔離嗰間房，咁但係就唔通嘅道門，就喺佢隔離間房，咁佢哋咧就入咗間房度，就喺正佢哋隔離之後咧就打電話去聲援，麥基立打電話翻去總部就話：你哋要派人嚟聲援，我哋已經確定咗呢幾個人喺嗰個隔離間房，同埋有槍嘅，肯定有槍嘅。咁好啦，咁跟住點啊？跟住咧就佢哋等咗20分鐘到啦，咁啊隔離房咧竟然有個人行出嚟咯，咁佢見到機不可失啦，就出去咧，咁佢哋都有4個人噶嘛，就拉咗呢個人先嘅。即係佢係扯咗嗰個人喺間房，佢唔係拘捕佢嘅，佢聽到隔離有人開門，佢哋幾個就出去，淨係扯咗嗰個人去自己間房度。即係差唔多挾持咗佢間房度，然之後就扣住咗佢。咁就係最低嘅聲息，即係冇話搞錯好多聲音嘅，就係一扯就扯到入嚟咁樣。隔離係唔知嘅啦。隔離係唔知嘅。咁啊，跟住嗰陣時就20分鐘過咗後啦。咁佢係打電話翻去總部嗰度咧，佢冇諗到咧，啲人係會越等都唔嚟噶嘛，等嚟等去都唔嚟噶嘛。咁於是佢就好驚咧，如果呢3個人一行出嚟，發現咗唔見咗呢個人，你等得太耐，佢會見到點解個出咗去嗰個唔見咗，會開始懷疑噶嘛。咁而咧，佢哋喺呢個時候咧，亦都其實係盤問緊呢個拉咗個人嘅，問佢係邊個。原來呢個人咧係菲律賓軍部嘅一個上校嚟嘅。咁呢個人咧就係喺香港度咧負責踩線，第一就係佢去揾邊一間嘅珠寶店嚟打劫嘅。咁同埋打劫完咗之後咧，呢個人就係負責去攞翻晒嗰啲槍械，即係接裝啊、接應槍械啦嚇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係負責去做呢啲嘢嘅。咁即係佢哋個頭目嚟嘅。咁而呢個人咧，其實係成單案入邊最關鍵嘅。咁點解到1986年之後就冇晒呢啲咁嘅劫案咧？就因為拉咗呢個人嚇。咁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就等到差唔多45分鐘過後啦，即係已經係冇得再等啦，一定穿煲噶啦。因為隔離係持械噶嘛，其實真係好緊張個環境。當時你捉咗一件又係持械嘅，隔離嗱嗰個可能冇持械，冇槍，但係隔離嗰班係持械噶嘛嚇。
咁於是咧，佢哋覺得我哋唔可以再等啦，因為佢哋嗰陣時係星期六嚟嘅嗰日。如果你俾呢班賊走咗出街，然後喺街上面追逐槍戰咧，就好大件事嘅。咁佢哋就唔可以俾佢出去嘅，因為佢知道佢一定要打劫，你又一定要拉佢。咁佢有槍係咪？咁於是佢哋同經理講：你可唔可以俾條白盒匙我 master key 俾我，我開佢哋嗰度門入去拉佢。咁個經理俾完條鎖匙之後，就自己就急忙逃跑，即刻就捲塵而逃啊！即係好似周星馳嗰啲咁走咗啦，就逃跑咗啦咁樣。咁啊，麥基立都講比賽我都逃跑啊！咁你咁好啦，咁佢哋一開咗個百合匙，即係嗰個 master key 入咗去之後咧，就見到間房係漆黑一片。係啊，因為落晒窗簾嘅，但係裏邊咧好明顯咧有好多人喺度嘅。咁啊有4個人啦，咁啊頭先都知道登記5個，一個下邊都話俾佢聽，其實有5個人喺度住嘛。咁有一個咧即刻衝入去嗰個洗手間，咁佢哋咧其實麥基立嗰陣時話佢哋其實個內心咧都有少少驚驚地嘅，因為人哋4個。佢哋咪人哋5個人拉一個就4個啦，佢咧自己有4個，有一個要看住嗰個俾佢拉個人噶嘛，佢得3個，因為人數上唔夠人哋多噶嘛都。咁同埋咧，佢哋一個地方好窄啊，咁麥基立話佢哋唔可以每個人拎住支槍啊，唔可以3個人拎住3支槍咁樣衝入去。咁佢哋就揀咗咧攣毛仔，即係佢哋入邊最叻嗰個神槍手，就喺後邊咧就 cover 佢哋，就幫即係其實就。麥基立同埋佢另外一個伙計就衝入去，攣毛仔就後邊揸住支槍，就睇緊佢哋邊個喐手咧，就喺後邊就射噶啦。係啊。咁但係麥基立同埋佢嗰個拍檔係冇攞到槍嘅。咁佢哋話入到去之後，嗰班人係處徒啊，成個房4個人喺度亂跑嘅。咁而其中一個揸住槍嘅就衝去廁所，咁麥基立咧就去搲佢。咁跟住咧就想制服佢嘅時候咧，就踢咗呢個人幾腳嘅嚇。咁啊呢個踢咗呢個賊幾腳咧，有下文嘅咁樣變咗。有下文嘅嚇。咁啊，但係咧就跟住就叫佢哋，喂，放低啲槍啊，警察嚟啦！咁入邊啲賊唔知道你有幾多警察喺出邊噶嘛？咁佢一聽見你話警察嚟，有槍，有個攣毛仔揸住支槍喺出邊，佢可能以為你出邊千軍萬馬噶嘛。咁於是就舉晒手就投降咗，就冇發生槍戰嘅。咁好似以前睇粵語長片咁樣，你拉晒人之後咧，就曹達華警長就會出現噶啦。即係通常嗰個接係咁 call 佢都未到嗰個咧，就終於出現啦。係啦，即係嗰啲英雄已經係做晒啲嘢啦，咁個警長就嚟啦咁樣。咁原來點解佢咁耐咧？咁原因咧就話咧，佢哋原來叫㗎嗰啲即係警方嗰啲專車就嚟車佢哋。咁其實麥基立又話我自己冇講多句，係咪？你應該搭地鐵，啲賊咁叻搭地鐵逃走啦。點解你唔搭幾分鐘就到啦嘛？啲賊識搭地鐵係仲快過搭車，因為成日塞車。咁同埋佢喺香港嗰邊嚟，又要跑馬地又跑馬喎嗰日，咁啊塞晒車喎，塞咗咁耐，咁啊好興啦已經就。咁但係點樣都好咧，就拉咗啦。咁啊跟住就之後咧就發現咧，原來呢個上校啊，佢咧就同埋呢個菲律賓嘅監獄嘅軍方嗰啲監獄啊，同埋嗰啲監獄入邊嘅監獄處啲人咧，監獄頭啦，當係啊嚇。咁佢哋咧嗰啲賊喺邊度嚟嘅咧？啲劫匪全部都係監倉菲律賓嘅監獄裏邊供應嘅。嚇，點解會供應到呢啲人咧？咁你再講過，你講全部都係菲律賓監獄入邊嘅囚犯，你要唔好供應，全部都係菲律賓監獄入邊嘅囚犯，你咁講啊？全部都係菲律賓監獄裏邊嘅囚犯嚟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哋就定時定候咧，就入邊揀嗰啲醒死目目識揸槍啊，嗰啲悍匪，就揀到幾個出嚟咧，就叫佢哋咧就俾埋 passport， 就俾佢哋嚟香港打劫，打完劫之後搶完啲錢交翻啦，然後咧翻入去坐監。呢啲人係冇 record 嘅，即係你點會諗到有個人坐下監會嚟香港打劫啫？你講都天方夜譚啦。咁所以咧，你有源源不絕嘅人供應俾你打劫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呢一次咧就搗破咗佢嗰個軍方呢個上校啦，搗破埋個監獄啦。咁你見到啲報紙咧，其實上邊咧都有講咧，之前有拉過1、2個咧，都報稱自己係喺菲律賓監獄處嗰度做公務員嘅。有啲公務員都參與嘅，即係話監獄處嘅獄警、軍部嘅人，再加埋囚犯，通力合作就嚟香港打劫。咁而咧，我講香港打劫係唔正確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哋喺其他國家都有，即係又係但凡係有地鐵嘅國家。咁所以麥基立喺我哋香港完全平息晒呢啲嘢，拉咗個阿頭之後咧，都有將成個犯罪模式咧去新加坡嗰邊咧，同佢哋交換意見嘅，亦都去咗東京，就講俾佢哋聽有機會發生喺你哋身上。咁我哋亦都睇翻啲報紙咧，雖然香港冇晒，但係其他地方有，即係其他國家係仲有嘅。咁就想了解下，咁嗰啲菲律賓人嚟到，佢就囚犯啦，佢打完劫翻到又要繼續坐監㗎喎，其實係㗎。
咁有冇得減刑咧？佢就俾好多好處啊！第一就佢哋會優待啦，即係你如果坐監，你幫我做咗咁大嘅事，你又幫我打咗劫咗咁多錢，咁佢當然入到去有雞髀食啊，係咪會優待佢啦？係咪即係揾人按摩都仲得啦？即係咁喺個監獄入邊，佢咪會有特別嘅款待，咁甚至乎可能捨得佢行為好啲，早啲放，咁梗有着數噶啦！佢哋每次打劫幾百萬嘅喎，係嘛？有咩好得過咁咧？分分鐘有錢分添喎，梗係有啦！咁所以你話點解佢哋咁冇道義啊？點解一舉手咁多嘢跌出嚟啊？你話咧，係嘛？即係佢哋都落格噶嘛。咁所以其實呢單嘢咧就係阿麥基立所講咧，佢做咗咁多年警察啦，咁好多都係啲兇殺案啦。呢單咧就佢覺得係最幽默、最好笑噶啦。係咁，即係好彩係冇人係傷亡咯，叫做係啦。咁而咧好啦，咁啊拉咗呢個上架拉咗啦，佢揸住啲槍衝入廁所，咪俾阿麥基立踢咗幾腳嘅。咁嗰陣時咧就上庭啦。上庭嘅時候咧，代表呢個俾人踢嘅呢個賊嚇，咁佢咧就投訴阿麥基立好踢佢。咁啊就盤問佢啦，你係咪踢咗我客一腳啊？啊唔係，我踢咗佢好多腳。咁跟住咧嚇你就話佢虐待佢，又話佢唔應該啦。咁個法官好嬲嘅，個法官話你個客揸住支槍，隨時揦低呢個警察嘅，佢踢你幾腳，踢得你少啦咁樣。係啦，個法官係覺得合理嘅暴力咯，呢個係。係啦，個法官完全合理，咁啊於是呢個就又係坐監，呢班都好似即係全部係判晒坐監。咁但係咧就喺呢個思華同埋呢個晶晶真正破完之後，再拉埋呢班仍未行事嘅賊，嗱佢哋個保險箱都揾到嘅。佢哋帶埋去揾到邊個保險箱，但係個保險箱係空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打完劫嗰啲槍未擺到落去就俾警察拉咗啦。佢哋仲未去打劫，所以未有珠寶擺落去。係，所以但係如果打完劫之後咧，就會又有槍有珠寶啦，即係。係啦，咁佢哋就會有專人去攞呢啲嘢，就去燒贓咁樣樣嘅。咁啊，呢個飛嘅古仔咧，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啊，亦都係記錄咗香港呢一段嘅歷史，即係原來有啲遊客，即係我哋呢個旅遊業又有啲咁樣嘅人物會出現嘅。誒，仲唔記得講啊？嗰喺酒店咧搜到嘅嘢咧，都有好多特別嘅喎，有一啲。槍啦，梗係啦，有繩索啊、面罩啊等等，我哋做犯案都做一個好特別嘅，就係啲粉紅色嘅液體。咁咩嚟嘅咧？咁啊再化驗啦，最後發現到咧原來係威士忌啦，裏邊有 Red Label 喎。咁啊基立話呢個唔係最靚嘅威士忌，我哋都知。咁啊仲有咧一啲叫鎮靜劑撈埋一齊啊，俾一啲叫做犯案嘅人飲。即係啲僱傭囚犯賊去飲嘅。咁飲咗之後咧，佢會一方面咧就會好激昂。另外一方面又會可以好冷靜嘅，我又唔係好明呢個點 work 嘅，但係就係佢哋飲呢啲粉紅色嘅嘢，咁然後咧就係犯案嘅，咁入邊亦當然就揾到一啲即係刀啊嗰啲咁嘅嘢啦。咁但係呢兩樽粉紅色嘅液體，咁本來麥基樂講嘅時候，我仲以為係咪爆炸品，原來唔係嘅，咁樣，咁差唔多咯喎，我哋今日個節目時間係，如果中意我哋嘅 channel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睇埋英文台，同埋睇埋英文台。